你既然敢透露我個粉絲，今日我冇曝光你，以後測評我都冇使做了。我哋先玩視頻。真不是我吹，自從買了這家的醬香卷肘，就再也不想下館子吃肘子了。你選的都是農家散養黑豬的肘子，不吃飼料，肉質更嫩更好吃，它裡面含有大量的微量元素。視頻同款個紙肘子，我就買回來啦，使了我19蚊夠，花錢我慳我嚟踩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隻，而咁拆開去睇睇。嗰隻係紙肘子啊！我哋睇睇配料表。雞肉、雞肉、雞皮，哎，咪係紙肘子啊？做咩有雞肉喺裏頭噶？雞皮水、大豆白，咩？哎喲，幾十隻配料，望見全部係添加劑。你哋睇睇。而家我哋拆開裏頭係咩樣啊？我哋咧好似發霉了嗱，邊睇睇嗰隻袋後邊咧嗱，嗰啲好似係發霉了噶嗱。我哋咧嗰隻係紙肘子啊，嗱，嗰啲係紙皮嗱。就係一碟紙皮，外頭包一碟紙皮裏頭，我哋當膠帶咁一碟紙皮啊！再睇睇裏頭啲嗱，嗰啲黑黑個係乜嘢嚟㗎？食得㗎嘛啲嘢？冇理由，我幫你哋試試，切一球出嚟睇睇。裏頭啲係咁子個，當火腿腸咁子。唔係講紙肘子咩？哎喲，一股好濃嘅味道，我啲香精嘅味道。我幫你哋試試咧，係咩味道啊？應該冇收拾得話，食啲隻啊！佢就係當嗰啲味道當火腿腸差唔多，但係講特別濃嘅股味啊，啲香精嘅味道。都好辣牙水，應該係添加料都好多啲。行做咩啊？配料表咧，或者行做咩膠？我乜睇明白太多啦啫。等陣我拍清楚俾你睇。講口係指腳，嗰啲係乜嘢嚟㗎？你睇睇你敢食冇？我冇敢食咯，反正食兩口得咯。嗰隻紙肘子呢，我就測你咯，佢裏頭根本冇指腳，就係攞豬肉、雞肉，仲有紙皮，仲有一大堆個添加劑做出嚟㗎。一食嘅嘴裏頭，一股重重嘅香精味，仲有一股腥臭味。佢竟然講係指腳，呃我個粉絲。同咁樣嘅產品，我必須舉報到佢落架為止。